成功路直播室裏面呢，有陳心怡，亦都有麥卓華。今日我哋介紹呢個品牌呢，我覺得好特別，我都好想認識下呢位朋友。你好想認識我知啊，所以我特登帶佢上嚟俾你認識啦。係咁，呢個品牌介紹下先啦 ，Unison Production 佢哋嘅創辦人阿 Pearl，你好，大家好，你好啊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就咁聽個名 Unison， 未必知道係啲乜嘢嘅服務，不如就請你幫我哋介紹下。Unison 其實呢個字咧喺音樂上邊咧係一個齊奏嘅意思嚟嘅。OK，咁我哋好希望咧用音樂去帶動大家啦，或者我哋自己同事都好開心一齊去做呢樣嘢嘅。咁我哋公司一路都係做緊一啲都好 luxury 嘅婚禮啦，由第一個客開始係啦，咁啊到而家都整整25年啦，咁啊一路都好開心，都仲係做緊好多客嘅 referral 嘅。係，其實我有陣時好中意問人哋點解會入呢一行，不過 production 呢一行咧，好少啲朋友係為做 production 而做 production，仲要係現場樂隊演奏喎。冇錯，總係有啲原因先至會變咗係一間 production， 可能係由一啲好專嘅嘢開始，可能係有一啲原因開始，一啲事件開始。對於阿 Pearl 嚟講，點解你會做呢行啊？我盤古初開啊，講緊1997-98年啊，去飲，咁啊好記得嗰晚咧都係一間，而家都仲係5星級嘅嘅酒店嚟嘅，係啦。咁啊當時幾多歲啫？你諗下1990幾年啊，十幾歲喎，廿鬆啲啦，都未入行嗰時未入行，係啦。咁啊好少知嗰日發生咗一件事，就係原來播音樂嘅出事機會原來係咁高咯。係啊，總之佢 margin 即係嗰個對新人 margin 係3次首歌都錯㗎。好慘！係啊，好慘啊！即係你望住，但係唔係嗰時播碟嘅啫嘛，嗰時酒店播碟嘅啫嘛。咁啊嗰陣時就好後生啊，當時嘅男朋友即係而家老公啦。OK，咁啊我先生拉小提琴嘅，咁我好記得，咁佢嗰晚就幫佢個同學做呢個MC，係。嗰對新人即係個男仔咧上到台，第一句就係問我先生：你隻小提琴咧？係啦，即係呢一下係好震撼。佢冇，咁佢去 MC 啫嘛，即係佢就會覺得，哇！如果有 live 係幾咁緊要咯。咁所以咧到幾年之後，即係辣着咗係啦。呢一下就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好親身睇住佢，哇！3次都錯喎，佢仲要係錯得好離譜嗰隻喎，好慘！即係你唔係每天愛你多一些，同埋你的名字有啲盛事嗰隻喎，係完全9唔搭8嘅嘢嚟喎。咁跟住我就覺得live 好緊要咯。咁啊到幾年之後，去到2000年，咁啊有朋友講開呢樣嘢，咁我就好似頭先咁講啦，我覺得哇喺我頭頂上面10盞燈着晒嘅。咁啊當時咧其實我都做緊一份我以為我好中意做嘅嘢，但係發現原來我都只可能係糊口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好想俾自己去試下咯。咁我好想自己有自己嘅事業，我好想有自己嘅中意做嘅嘢，理想咯，而唔係純粹揾2餐咯。係啦，佢嘅理想就係幫人哋個婚禮救場，係啦，我講嘅係啦，去救咧，即係去點樣去令到人哋去開心咯。我覺得婚禮係好開心嘅事嚟㗎，即係就算而家做咗好多 corporate 嘢咧，我都仲係覺得婚禮係好開心嘅。即係譬如我今個禮拜日會有一個都幾盛大嘅婚禮咧，哇！我呢幾晚不停同啲新郎哥喺度吹下水啊，咁啊大家都好開心啦。咁跟住都係大家講係哇，好興奮啊！哇！20幾年之後你都仲可以喺我哋呢個節目裏邊講得咁興奮，但係我好想問下你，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講婚禮咧，咁可能就係講緊嗰個統籌啊，又或者係講緊個司儀啊，咁有陣時咧與 live band 都係好重要一個元素嚟嘅。咁但係你係咪就係由 live band 起家嘅？係一定係，到而家都仲係，我起咗家都 keep 住咗呢樣嘢。地方，亦都係一個獨特嘅地方。係啦，即係我哋啲人成日問我哋，其實最好笑咧係咩咧？而家可能好多人唔認識呢樣嘢嘅，都仲問咩 live band 即係咩啊？MC 啊，wedding planner 唔係啊 ，live band 現場音樂，好多人都唔識啊。咁你諗下，我25年前我同我媽講我會做呢樣嘢嗰陣時候，我媽嚇到個口，係個口係擘到大到，係啊，唔緊要。嗰陣時有個男朋友，你阿媽指意佢啦，知嘅係啦，指意佢就去喺度養你啦，嚇死嘅啫，唔緊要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點不知就係。係咯，自己中意咯，即係啲人問我有幾中意啊？我中間有個字母咯，即係仲係呢一刻都仲可以咁講。喂，咁但係咧，即係經過咁多年嘅洗禮之後啦，咁一開始嘅時候，好似你咁講啦，就算而家都有人會話嚇 live band 咁，
可能好多朋友一諗就，哇係咪好貴㗎？即係我又唔係啲咩名門富豪貴族咁樣啦，跟住就會退一步，係咪好誇張㗎？其實 band 係有幾多個人嘅咧？即係個規模可以由幾細去到幾大嘅咧？其實好多人都唔認識呢樣嘢嘅，即係你未去過嘅，或者你唔少接觸嘅，你都唔為意啦。咁啊。即係其實想今日都藉咗呢個機會有呢個教，唔好話啦，大家分享下啦，分享下啦。其實 live band 最少可能至4至5人度啦，台上面未計你台下面喎，係咪先？即係你都知，你哋做呢行嘅都知，你有 panel 有成㗎嘛，咁你有喇叭，即係我哋而家係將呢一套嘢要搬出去另一個地方。你諗下有幾咁明白複雜咧？係啦，咁啊。演奏嘅人啦，或者係譬如你有好多 soundtrack rehearsal 啊，所有嘢你都要做好啦。同埋我哋覺得 live band 最重要係咩咧？係要同個氣氛要對啊。咁其實而家我自己坦白説嘅，可能當年我哋做可能唔係好多人做嘅，即係由以前咧，可能係啲非籍人士啊，係啦，或者外國人士，佢哋可能好被動，人哋叫佢嗰隊 band 喺邊間酒店有駐場嘅，咁你就叫佢成隊 band 出嚟喺個酒店度做啦。咁但係其實去到我哋出現嗰時候，就係我哋係會去主動，或者我哋會擺下啲婚紗展啊，或者會即係去主動啲去 approach 一啲客人咯。係啦，呢個係緊要嘅。咁但係就好多人可能到呢一刻都唔係好知其實 live band 嘅作用係乜嘢咯。有好多人都係覺得擺幾個人喺度幾好睇啊。就型啲咯，真係要去得多婚禮你先感覺。係啦，個氣氛爭好，係啊，真係氣氛爭好，要去過，大家試過比較過先知。係啦，比較過。咁有好多人就係話擺女 band 喺度啫嘛，再唔係就佢就係同個客傾好咗個 song list。你玩呢扎歌啦，咁我就好衰嘅，我成日話，咁如果我只跟住個 song list 玩。不如你播碟啦。咁你係點樣玩法咧？你隊 band？我係睇住樓下嚟玩咯。係，即係有啲咩事發生，係啦，你要即刻執啦。係啦，新郎哥可能講到某一啲嘢，同某一啲歌有少少關係困到嘅時候，你就要俾佢啦。即係我哋播歌咁咯。Exactly。係同我哋做 music show 一樣。我唔係個 band leader，我冇分落去玩咯。佢不知幾想自己係個 band leader。係啦，即係你哋有個前同事啦，而家光頭嗰個好出名嗰個啦。前同事。係啦，咁啊係咪前同事啊？而家做咗 Bob 都得，我就叫做小 Bob 嘅。我唔想話，唔係佢，我係啦，係啦，果然輩分唔同啊，小 Bob 啊。係啦，我唔敢咁講，我叫佢 Bob 爺。真係小，佢輩分好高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講翻個重點。重點就係好多年前明師點樣咧？佢當年佢就係佢有一次我哋開工啦，咁啊，總之佢譬如佢講到尾，佢係做緊 closing 噶啦。係，其實佢做我知佢差唔多完嗰下，我已經起咗首歌啦。我起定首歌，跟住佢落到嚟就係問候咗我一句之後，就話俾我聽。跟住佢就喺咪頭頂？係啦，跟住佢就話我俾我聽，你仲準過我自己推機。係，即係呢下咪就係一個反應，你點樣去推個氣氛？係啦，有好多人就係。即係我就好衰啦，我好奄尖啦。我係譬如個 MC 落嚟嗰下，我就早俾首歌佢啦。但翻住我首歌差唔多完啦，佢要準備上台啦。咁我就會俾個位佢上台。其實好簡單嘅啫嘛，我俾埋個位你上台，你上到去咪啱啱好，我首歌完，你咪開聲咯。呢啲中意死我噶嘛？容許我哋即係呢一個自私少少。雖然個主角係對新人，但係我咁樣聽你講咧，好恨啊！即係我做婚禮 MC 未試過有人咁樣推我上去，推你上去，即係我借個司儀啊！係啊，真係㗎，真係㗎！你最緊要就係佢上到水上到去嗰下，係就啱啱好嘛？係咪？我收首歌，你咪開聲講咯，係咪？Sorry 啊，唔係個個好似你咁識欣賞我㗎嘛？你知唔知嗰啲 MC 係我同佢講，佢同我，嘿，你首歌都未完。唔識玩，冇乜 style，完全唔識玩。跟住，哎呀，阿 Pearl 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個控制員都好識玩，因為呢個時間佢就要推高個 jingle 去廣告。轉頭翻嚟繼續今日嘅品牌成功。唔該晒。成功路繼續有陳心怡嘅麥卓華，亦都有今日我哋介紹嘅品牌非常之好傾嘅一位朋友，就係嚟自 Unison Production 嘅 Pearl。你好，大家好。你好啊 Pearl。頭先我哋個 jingle 推得好唔好？有冇 mood 令到你入翻嚟呢個節目啊？我長期係狀態。係同佢講翻佢以前啲唔同嘅 job，你就知道點解呢個人可以即係廿幾歲開始成立一個品牌都有成20年。唔好爆我年紀啦。唔係，我哋要澄清，因為你而家都仲係好後生，但係你個品牌已經20年㗎啦嘛。有時都望住咧，哇，20幾年啊！望住翻啲舊相咧。
呢個係真係自己嚟㗎，唔信啊，自己真係唔信啊。但係你仲有團火喺度喎，火每一單火緊要係啦，你仲會好犀利咁講話，我最怕個客冇要求。哇，邊有老細係咁樣㗎？最好就係個客冇要求，收完錢求其做。你係完全唔係嘅，你自己都好有要求。咁但係我想問翻你，其實做呢一個現場樂隊演奏做得咁專，中間我相信你應該係口碑載譽嗰隻嚟㗎啦。有冇人都喺度鬧你？喂，點解你唔做埋 wedding planner？點解唔包晒成件事嚟做啊？咁定係而家已經係做緊呢樣嘢咧？我有涉及過嘅，我有涉及過嘅。其實都係因為有時你可能你睇住啲工作，即係我自己有團火嘛，都仲係有啲嘢想跟得好貼。咁但係奈何即係而家入行個門檻實在唔高啊。係啦 ，wedding 嘅入行門檻真係好都冇偏低添啦，冇門檻可以㗎啦。咁啊變咗好多時我都又想做好件事，但係又唔想咁專，唔係唔專，即係唔想搶人哋嘢，即係好你知我咁搶，好惹火噶嘛！我哋呢啲好惹火，你要搶可以搶晒。係啊，要搶晒。即係問題你譬如以前後生嘅就可能，哎呀唔好理啦，衝我出嚟先，即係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就年紀大咗啲啦，開始收斂翻啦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咪俾啲即係睇下俾啲機會大家，即係大家互相觀摩、互相去學習啦咁樣啦。咁但係好多時都係發現。有啲嘢我應該係要堅持嘅，明白。咁但係所以即係你堅持做好呢一個部分，現場音樂部分其實都真係好重要嘅，即係成個氣氛係可以被帶動到。即係你揀邊首歌先，揀邊首歌後，其實都個 flow 已經唔同咗噶啦。所以我成日覺得我係做緊一個好似 omakase 咁咯。我係睇住你食嗰樣嘢，你個反應，你譬如你食嗰樣嘢，咦擺低咗，你食咗2嚿，你就。即係呢一類嘅就係啦，你就擺低咗唔要啦，咁我就換，你即刻換，不特止，我會俾杯水你，俾個 sherbet 你俾你過一過口先，跟住先再嚟下一樣咯。係，咁我係會咁樣玩法嘅。係，咁呢個先至係一個氣氛，你點可以令到由即係你唔好嚟一嚟就100噶嘛，你要慢慢由0，慢慢 push 慢慢 push 上去噶嘛。咁我試過前排即係正路嘅，可能0去到2去到3，跟住慢慢推去到4、5啦。我前排有個 wedding 好笑，即係好多大人物啦，跟住但係個場好細，好 close，跟住咧我係將個3減翻落去2，係啊，控制下先，變翻低調，係啦，你知道未行得住咯，係咁，所以有啲人可能比較內斂啲，或者有啲比較怕醜啲，咁佢個反應可能比較含蓄啲嘅，係啦，咁你就要即係我哋呢個好緊要咯，係啊，反而嗱，我係咁問你，我哋節目名就叫品牌成功路，即係其實要塑造自己嘅形象同埋品牌相當之重要。但係你提供緊嘅服務咧，其實咧講緊啊，都要有知音先得嘅。即係有啲人咧，即係可能結婚，佢真係佢會注重個場地，因為個場地就印咗喺張貼度噶嘛。即係佢話哇抌好多本，一去到呢一啲可能係講緊台上面嘅嘢啊，甚至乎佢唔識嘅範疇，佢會覺得。其實呢一個係配菜，但係你擺緊落去呢，就係你200%嘅心思，即係無論可能講緊價錢啦，甚至乎即係佢會唔會覺得需要推到去咁高啊？呢一啲位呢，佢可能會覺得有得將就。其實面對個市場，可能佢哋需求未係去到咁高端，但係你提供嘅一個咁高端嘅服務嘅時候，有冇曾經喺過去咁耐諗下？喂，我係咪要退少少？有陣時即係唔係咁高端嘅都要做下呢？定係喂我堅持嘅？如果你唔係攞我呢一啲 standard 嘅，揾第二間。譬如話我唔賣快餐，我就係omakase。有冇賣過快餐先？冇嗱，冇。係你一賣咗快餐就冇噶啦。你求量定求質素嘛？係。咁我其實早幾年前啊，2019年唔係18年尾啊，分別做咗2單好轟動嘅婚禮啦。咁做完之後咧。即係我都咁多年都知㗎啦。頭先同你傾偈都略略，即係頭先嗰啲所謂好勁嘅客啦。OK，每一次做完之後就出事㗎啦，就會俾人覺得點解出事咧？就會俾人覺得我哋好巴閉啊，好人哋追唔到，啊。咁我就19年我就同自己講，要做而驕而不驕咯。OK，即係為件事而驕傲，但係你自己唔好驕傲。係啦，我晏啲同你講個驕係咩啦 ？OK，咁啊，我19年就開咗個 Young Line，開咗條 Young Line，咁我都覺得我哋想做翻啲好似你話齋，
即係我都堅持咗好耐，係咪下一下要 omakase 咧？食 set 得唔得咧？係咁，但係當你個 set， 我最後我個 set， 我竟然第一個客係中環最高級嗰間嗰個商場咯。咁我就知道冇啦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原來人哋都係要係啦，揾得你嘅人，其實佢根本已經係一個 omakase style。咁百貨有百客咯，咁你堅唔堅持到？即係我都係好啊，你話齋㗎，都考慮過好多次，但係 sorry 真係唔得咯。但係個天好得意㗎，每一次你軟弱嘅時候，你開始軟弱，你開始懷疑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抌個好勁嘅大佬俾你打咯，好勁，哇！大到係轉頭講啊 ，OK， 大到係哇！我可以攞本歌詞簿俾你寫嘅，跟住即係你就覺得自己係值得嘅。咁我想問下，即係你有一團火，希望做到啲嘢係最好，希望令到成件事嘅氣氛係最好。你啲 band members 咧，即係有流動嘅 band members 啊，定係一班跟咗你好耐嘅 band members？ 最耐跟咗我嗰批都有20幾年㗎，有20幾年㗎，係啊。咁同埋我好笑嘅，我唔敢講我係一個好嘅老細啦，唔敢講嚇。但係最低限度嘅，我會令到佢哋好開心咯。即係令到佢哋好開心咧，令到佢哋好開心啊！最緊要食得開心先啦，食得開心啦，量準啦，個期準啦。嗱，做我哋呢行最驚就係喂 hold 個期，跟住 hold 完就唔係嗰啲咯，係啦。咁同埋我相信，即係跟得你嗰啲都唔係即係用音樂去糊口嗰班人嚟㗎啦，即係都係玩得開心，玩得開心係最緊要。當然佢哋專業啦，絕對嘅專業啦，OK。一定要。咁但係最緊要係佢哋要開心咯，因為我成日覺得咧，我好希望係自己。我哋都自己要開心先啊！如果我哋自己都唔開心，我點可以娛賓呢？自己都娛唔到自己嘅話，你娛唔到賓㗎，係啊！咁所以我覺得令到佢哋開心先好緊要咯。我尋晚先同嗰個客講：喂，阿飄，你哋好sake㗎嘛？你哋咩？佢話唔係，你哋好香檳㗎嘛？我嗰晚全當嘛。哦，好啊，跟住喂，都呢個當一回事啊！你自己嚟唔好客氣喎。跟住咧，佢最好笑，佢話我預咗支18年俾你噶啦。其實佢哋都知我哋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就覺得啊，幾開心啊！個客即係中意我哋玩得開心咯。咁我覺得令到大家聽嗰班同玩嘅係好緊要嘅。其實我覺得我只係做一個平台，我就係要俾錢嗰個聽得開心，玩嗰個玩得開心。咁其實我只係提供個平台啫嘛，有陣時真係好得意哦，即係做一門生意，甚至乎話做一個品牌，真係唔係一買一賣嘅。即係好多朋友會覺得好生意咧，呢個品牌就做得成功。但係其實當你一個話事人嗰團火氣味道，你會唔會將個心擺入去你嘅服務，跟住令到你嘅客人有回饋，而回饋嘅唔係佢嘅錢啊，唔係佢嘅生意，係佢俾你嘅感覺，知道佢欣賞緊你嗰樣嘢。而呢樣嘢係好緊要啊！即係少少講啦。當日收咗一個咁名貴嘅品牌俾我之後，即係我唔想偷佢光啊！大家知啦嚇。OK，我好記得有一個 job 係做一支唇膏。咁嗰支唇膏係佢話翻俾我聽，佢話你知做設計師嘅人咧 ，visual 好緊要。佢咩都要視覺好緊要嘅。佢竟然同我講，佢話阿 Pel 呢壇嘢，你用音樂去同我行啊！哇！仲要係佢喎，即係 honest 我都哇！即係我覺得最感動嘅唔係個 job 有幾大或者啲乜嘢，係佢俾你資源，即係成套 corporate identity，成套嘢俾你資源，佢仲要話俾你聽，你值得啊！嗱，阿 Pel 今日就好好演繹咗咩叫品牌成功路。有機會我再揾你上嚟傾偈。好啊，多謝你。時間差唔多，下星期再見。多謝晒。